嘅有機銀耳，然後咧送隻燜燒杯，同大家講講呢一個嘅銀耳，你來品牌方你說一下這個銀耳吧，你介紹一下吧。這個鏈接準備好了，已經上了，已經上了。你來，你直接說，你來講解一下這個品牌，這個產品吧。這個啊，你來說，這是有機的吧？對，雙有機的家產跟生產跟那個種植雙有機。嗱咁樣我同大家講下，呢一個咧今日拍嘅時候咧就1罐、2罐、3罐、4罐、5罐，5罐嘅有機銀耳，再送埋一個嘅送埋一隻燜燒杯之外咧，一個燜燒杯，一個咧就係嗰個銀耳嘅伴侶，即係攞嚟嗰啲咩沖出嚟就咁樣嘅嚇。送埋個燜燒杯，送埋嗰個銀耳嘅伴侶，咁呢個女神杯嚇，得30份，總共得30份啦，而家剩翻25份，搶得好快啊，得25份，整出嚟好出膠，好靚嘅。即係我哋送埋嗰包嘢，呢包嘢裏邊咧就有埋紅棗啊，有埋嗰啲即係話裏邊需要枸杞，仲有啲枸杞啊，有枸杞好鬼死靚仔，好好食啊！呢個叫做平民燕窩，同大家講呢個銀耳多糖對身體嘅幫助非常之大。咁裏邊咧，你哋平時好多人咧嗰啲營養唔夠嘅，有鈣、有鋅、有鎂、有鉀，好過你食其他嘢。呢個營養真係好豐富，仲有最關鍵有16種氨基酸啊，剩翻19份各位，剩翻19份啊！呢啲係有杯送嘅，有個燜燒會送俾大家嘅嚇。你平時補呢啲營養品都補唔掂啦，有機嘅銀耳非常之難得，因為咧係令到我哋嘅氣氣息息，特別啲女人啊非常之好啊！呢啲天氣好啱食，特別經常吹空調嘅，呢啲天氣經常落雨啊又焗熱啊，你食一食呢一個，因為佢個銀耳多糖，出膠好快嘅，唔使洗嘅，直接就放喺個燜燒杯裏邊，各位剩翻15份嚇，裏邊嘅銀耳多糖你睇睇未？裏邊嘅銀耳多糖非常之難得，特別有啲朋友咧去洗手間去得唔係咁理想嘅，佢個膳食纖維非常之難得嚇，嗰個活性嘅高分子多糖係普通銀耳嘅3到4倍，好容易吸收。你想身體好，想皮膚靚，想老公讚你，好嘅膠質養好嘅肌膚，平時89蚊9，真係唔怕講係冇呢一杯送嘅，今日有杯送嚇，一隻杯都50-60蚊啦，所以今日純粹係活動嘅嚇，剩翻幾多份？剩翻15份係咪啊？剩翻15份嚇，10分鐘就出膠噶啦！你朝早食又得，下午茶食又得，好方便啊！連我啲咁懶嘅人，連我師傅咁懶嘅人都覺得好方便啦。裏邊就送埋個伴侶俾到大家啦嚇，剩翻12份各位，高生生態嘅有機銀耳嚇。呢啲天氣你平時去洗手間唔係咁方便嘅，各方面唔係咁乜嘢嘅，唔使煲㗎，直接再嚟攞個燜燒杯嚟燒就得㗎啦，攞嚟用就得啦，唔使㗎嚇，唔需要乜嘢嘅，唔需清洗，唔使泡發，就係加滾咗落去個燜燒壺嗰度，你可以加埋其他嘅食法㗎啦。個壺好好用啊！你知唔知嗰日啊，我一翻到嚟啊，我拆開咗佢咧，我就撞啲熱水落去，咁跟住就過咗，我中意食熱嘅，跟住過咗6個鐘啊，朝頭早焗，下午我就有得食啦。好方便啊，真係好方便，因為隻杯唔使講啦，隻杯嘅價值大家都知道嚇，1斤裝嘅一隻杯，呢個百零蚊啦。呢隻杯唔好話百零蚊啦，幾十蚊真係要嘅。呢隻杯我去商場睇過，因為佢1公斤係304，睇睇個質地佢幾靚啊！我好中意用呢隻杯嘅，呢隻杯你買隻杯銀耳當餸或者係點樣都好，真係值得買下。因為佢本身咧就大家都知道，佢係平民燕窩銀耳多糖咧。有啲朋友咧日間去洗手間，朝早去得唔係咁方便嘅，咁唔係咁方便咧就會導致啲腸啊好有問題嘅。其實因為點解銀耳咁好？佢潤我哋嘅肺，仲有話你老公食煙食得多嘅，係啊，纖維多啊，粗纖維好高，同埋銀耳多糖啊。基本今日到手，除咗5罐嘅嗰個有機銀耳之外，倒出嚟好多㗎。倒出嚟係好多㗎，係啊，少少。我嗰日我屋企用嗰隻普通匙羹咧，滗咗1羹啫嘛，都咁多出嚟啊。好多嘅，因為我今日咧就冇諗住賣嘅，因為聞起如果唔係我泡俾大家睇睇。你是但你買翻去，你唔啱你退翻俾我好唔好？好簡單，你覺得唔值嘅你退翻俾我。呢個品牌方在嗎？品牌方在不在？佢應該攞去係嘛？你唔緊要，你到時咧你唔啱你退翻俾我。你收到貨覺得唔值嘅退翻俾我，你試一次，你攞隻燜燒杯焗一次，就係燜燒杯落一汁仔，跟住咧落埋嗰啲銀耳多糖送埋俾你㗎啦。擦杯嗰隻擦得俾埋你啊！我都唔覺得抵到爛啊！平時買都買唔到嚇，你哋又拍得一單算一單。講真嗰句，你送俾人都抵啦，生日禮物都抵啦，真係好食㗎。你平時嗰啲乜嘢嘅，好有營養啊！即係最有營養嗱，我哋平時食燕窩係咪？燕窩咁有時候咪經常買到抵㗎嘛，咁唔係個個人食得起咁靚嘅燕窩。咁呢個叫平民燕窩，佢銀耳多糖，佢個粗纖維對我哋嘅腸道好有幫助，好有營養啊！平時我哋有時候去洗手間屙屎屙得唔係咁順暢嘅朋友，你食一食。仲有你老公經常食煙嘅，仲有啲女士們經常每日喺屋企喺廚房吸油煙嘅，女人都唔容易嘅。89蚊9，我同你講有排食㗎啦，有排食嘅，你試一試。因為我今日冇做準備啦，我冇諗住賣嘅，但係你倒出嚟一啱有排食㗎啦，全部有機嘅銀耳，全部有認證嘅，全部打晒冧㗎嚇，淨係隻杯。你哋收到貨覺得係買得唔值嘅，你退翻俾我，真嘅。但係你要連埋隻杯退翻俾我喎。一匙羹係乜嘢匙羹？普通嗰啲大匙羹咯。佢有隻匙羹喺度嘅，屌佢好抵死嘅，佢俾埋隻匙羹你啦。講到匙羹真係唔呃你嘅，匙羹都送埋俾你，鐵嘅不鏽鋼嘅304嘅匙羹。
你就係咁樣，唔係一執仔就得㗎啦。你唔需要你試一次，好發嘅，好容易發出嚟，你知唔知啊？輕輕一執仔就發到好成杯出嚟㗎啦。下午一般焗到20分鐘就足夠㗎啦，15分鐘、20分鐘半個鐘足夠。你朝早起身刷牙嗱，好簡單，刷牙你即時攞隻杯出嚟，咁你就係倒少少落去，跟住咧就落滾水就得㗎啦，冚翻個蓋就得㗎啦，好鬼死靚嘅。係啊，唔該晒，真係靚嘅嗱，我俾你望一望啦。其實我應該倒出嚟俾你望一望嘅，佢呢邊好乾淨嘅啲銀耳啦，你就咁樣倒少少，哎呀，咁樣倒落去，咁就夠㗎啦。咁就夠㗎啦，跟住倒滾水落去，仲有啲銀耳伴侶嚇，喂，等下先，個伴侶係咁樣嘅，銀耳伴侶呢邊咧就有嗰啲嗱，你見到嚇，佢裏邊成包嘢咧，乜鬼嘢都有㗎啦，有嗰啲冰糖啊、枸杞啊、紅棗片。如果你係嗰啲糖犀利嘅，你將嗰粒冰糖拎走咗佢。你將嗰粒冰糖揀走咗，你淨係落枸杞同埋紅棗片就足夠㗎啦。你啲包嘢都送埋俾你，大佬，你自己買啊都買唔到啦，即係唔怕講啊。有效期係唔知係24就32個月㗎。永哥幫我落實一下嗰個保質期啊，保質期好長㗎嚇，因為佢有機，我望一望先啲，12個月，唔好意思，係12個月，唔會好甜嘅。阿 Sophie 食過係咪啊？嗱，而家剩翻9份啊，剩翻9份，後邊就冇杯㗎啦。你在後邊再派糖冇杯，過咗今日就冇㗎啦。剩翻8份，自己搶一搶好唔好啊？89蚊9仲可以俾你後悔啊！你唔啱退翻俾我嚇，89蚊9有埋呢包嘢嗱，有埋總共到手係有5罐，再送埋隻杯呢隻壺。